香港一般人的腦袋是不清楚自己是什麼人，也不清楚什麼是合法不合法，一窩蜂會放棄。我不會浪費時間跟他們談事情，因為他的腦袋已經不清楚是自己應該做什麼事情。你腦袋已經放了另外的概念，但已經是不可能挽回。可以話俾你老人家知，年青人一定會比你求人得人，要懂得放棄別人，先懂得放棄自己。今次由3樓開始行，一出 lift 映入眼簾嘅就係已經封咗一半嘅3樓商場。基本上3樓除咗封咗半邊之外，只係剩翻canteen，其他嘅鋪頭都已經消失晒啦。相信大家都仲記憶猶新，我曾經同大家行咗一轉太子大廈，嗰場啲鋪頭都清咗一半以上，嚟到今日3樓唯一嘅一間都執埋啦。太子大廈3樓嘅canteen已經喺5月13日晚上6點鐘正式結業。各位朋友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門前直樹嘅頻道。啱聽啱睇嘅朋友記得分享、留言、點讚、訂閱，仲有記得撳埋個鐘仔。通常嚟到結業嗰1-2日就會特別多人嚟支持，但係呢間例外。太子大廈嘅canteen分店喺2016年開始營業，曾經係好多打工仔嘅飯堂。現時港島區只剩返3間分店，分別就係中環世紀廣場、中環長江中心，仲有一間就喺金鐘海富中心。睇嚟太子女都好快求人得人啦。喺2024年嘅6月底，業主置地公佈咗翻新太子大廈，其中最底嗰2層將會變成特色嘅餐飲，面對皇后像廣場。咁由於翻新工程，所以部分嘅租戶已經結業，包括位於地庫喺2000年已經開業嘅西餐廳 Dot Cook Seafood Restaurant and Oyster Bar。其實成個明日中環嘅工程呢，係包括咗置地中環，總共10座2層至8層不等嘅品牌旗艦地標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之後我再同大家詳細講述下。我個人嘅睇法呢，就係另外一單大白象工程，最後亦都將中環置地嘅地標變成尖沙咀嘅廣東道。好啦，今日講住咁多先，有咩睇法歡迎留言分享，拜拜。